晚报》逢星期一至五六点至八点，主持啤李林康正，同你分析时事，狂追猛打。好，翻嚟九月四号嘅《啤李晚报》。咁谂啦，今日是不是星期三啊？但我谂起呢个礼拜六日咧，又冇英超睇咧，睇埋啲咩？即係嗰啲咩友誼賽啊，咩國際賽咧？歐國聯，歐國聯嗰啲真係好無人嘅。唔好話歐國聯啦，世界盃外圍賽啊，歐洲國家杯外圍賽啊，關鍵性嘅我都冇咩興趣啦。我誒即係所以真係好悶啊！咁呢個禮拜咧就真係要去做下運動啦。OK， 我諗住買翻架單車啊，啊真係要喐下啦。嗱，今日我去睇醫生。咁喺我咧冇乜點樣食西藥嘅情況啦。咁我而家其實我真係要講公開下我食嘅濕條紋先。我有飲醋。我自己食嗰陣算數，咁我有食 NMN 精神啲，嗯 ，OK， 有食淨血王，不過就嚟唔使食噶啦，因為淨血王可以停嘅，嗯。其實我都係食呢幾樣嘅啫喎，濕條紋，啊，益生元，益生元，益生元夜晚食 ，OK， 係四樣，咁啊大家可以參考下我啦，因為今日咧醋麥薑算數 ，OK， 所以今日咧我去 check 咧，嗱血壓嗰啲一定穩定啦。血糖咧三個月嘅平均血糖啊，即係唔好計空腹定係飽肚，平均血糖六點一。咁以我咁樣嘅身形咧，其實咧就真係好好噶啦。嗯，啊，真係應該咧。咁當然啦，你瘦都可以，好撚大鑊㗎。真係你糖尿病，其實就引致跟住後嚟嘅好多嘢嘅，嗯，即係你年紀大啲嘅時候。OK， 咁啊，但係醫生就提我咯，去到五廿幾歲咧，咁我亦都係呢個乙型肝炎嘅帶菌者，咁今我正式問咗喂，我點解會有呢個乙型肝炎嘅？咁原來話我不嬲都有嘅喎，啊，即係因為佢實實去睇我啊嘛，佢，嗯，多數係母嬰帶落嚟嘅，咁點解唐人咁多咧？即係要你打針啊？唔打得咯，就係，因為我有唔係抗體啊，係帶菌者啊嘛，唔，嗯，打得㗎嚇。OK，anyway 咁啊，叫我真係得閒照下超聲波啦，因為你五廿幾歲咧，好容易有事啊！即係肝癌咧，意思係肝硬化咁嗰啲啦。咁我都要去照下先，超聲波先得閒。咁啊，咁啊講開啦。咁啊，因為我見開醫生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同佢傾下閒偈啦。咁啊，佢今日都提咗我一樣嘢，可能佢業界會有咁講過啦。我喂，屌你而家咁點搞啊？你香港即係啲特別公營機構啊，即係啲醫療機構好多事喎。你俾我感覺真係好多事，即係從來都有，但係近年真係多事喎。咁佢咧就突然間講一樣嘢，佢一講我即刻攤著啦。佢話其實咧個政府多鬼餘啫，即係特別係而家咁嘅環境啊，走咗咁多人啊，呢個係我醫生講啊。佢話咧其實咧政府醫院應該提供一啲 emergency 啲嘅大鑊啲嘅咩做手術啊、換膝頭啊啲大鑊嘢，咩 cancer 啊，反而嗰啲咩傷風感冒配藥嗰啲咧就直情唔好做啦，去俾翻私家醫生做。嗯。啊，咁佢一咁講，我諗係喎，點解唔係咁樣？咁就爭好遠噶咯喎。咁你其實你而家公立醫院啊，每一個病人，你政府都津貼好多錢噶嘛，因為收唔知人哋100蚊咁樣嘅啫嘛。Okay？ 你將嗰啲津貼俾翻啲私家醫生，咪得咯，係嘛？咁啊咁私家醫生自己會調節噶啦。尤其是而家你大家都要爭生意，你唔係再好似咁好景噶嘛。咁起碼將公立醫院咧，即係嗰啲 workload 啊減低多少先，就大家專心啲去照顧手頭上的病人就更好，我覺得呢樣嘢大家可以諗下嘅，即係話即係當然唔係我哋諗啦，要即係嗰班醫管局去諗啦，要政府去諗啦，係嘛？即係如果唔係咧，喂，你明明好似我哋覺得個街少咗咁多人，點解咁啲醫療事故係真係多咗咁多嘅？咁令到好直接嘅啫嘛？你問我哋嗱，我就唔好去賴咩磨合啦，同即係內地落嚟幫拖啲，喂，根本你唔夠人，都好簡單啦，係嘛？做都做到頭暈，咁點搞啊？喂！好啦，嗱呢一節咧，我哋首先我講呢個林景南呢個陳情或者求情嘅事件先啦。咁我相信有好多網台咧或者其他評論人啊，或者大家網友咧都評過佢啦。林景南可也人也咧，冚家產，冚家產嚟啦，呢個肯定係。咁就係阿布泰啦，前海關，前海關啦，去參選啦。篤灰啦，就寫埋求好核突嘅求情信。嗱，我呢啲我都會講嘅，但係反而咧，我真係有時覺得咧，嗱，當然係性格啦，但係呢個世界上咧，真係有時你真係覺得係命運弄人。嗱，我睇翻佢唔係好大個嘅啫喎，佢唔知86年定88年出世，可能係30零歲細過你添。嗯 ，OK，
咁啊，卅零歲，二零一五年佢已經係做緊官員。二零一五年，我當佢八八年出世啦。九八二零零八，廿七歲，路過二零一五年啦，沙田啊呢一、這個啊反一簽多行嗰啲運動，咁見到人哋喺度派傳單啊，又未係踢劫嘅，喺度嗌咪 ，OK。咁於是乎佢經過咧就接受咗，我睇啲報道啊，啊電視台訪問。咁喺嗰陣時嚟講，其實二零一五年咧，嗱，因為經歷過二零一四年嗰個所謂佔中之後咧，其實啲公務員接受訪問或者誒表達啲政見而出事咧，係有人噶啦，有嘅，有例子嘅。咁但係仍然去接受嗰個訪問，嗱，我唔係話代表勇敢 ，OK， 因為佢可能覺得呢啲都唔係好關即係政治上嘅嘢啦，純粹係即係表態作為香港人。咁事實上喺過去嘅港英時代，我哋由細到大接受嗰種傳統咧。只要你不是 on duty 的時候或者不影響你做公務的時候那種中立呢，那你當然可以表達你的個人意見，甚至乎在七一大遊行的時候，很多公務員都會跟團體一過去，都會出去遊行表達他們自己的意見，沒問題，那就接受訪問。怎知呢，即你知道2015年是 哪個人興做特首，那時的政治氣氛是怎樣，就被一班左派的含貓散認出了他，當然可能是同事就篤灰，於是乎佢被停職，就稍後啊，甚至乎就啄埋佢添啊！咁大家要知道啊，其實要啄一個公務員唔係容易嘅事嚟嘅啊！咁當然呢啲啊咁樣嘅遭遇咧，就會令人哋值得同情啦。去到嗰度，你諗下一個普通人，佢一個普通人嚟嘅啫，你睇個面相，其實都冇乜大將嘅，即係唔係嗰啲好有氣度嗰啲人。一個普通嘅香港後生仔入去政府做。亦都未必有乜嘢好堅定嘅政治立場，畢竟1988年出世 ，OK， 我唔知佢跟得幾多啦，或者對個政社會有幾憤怒啦。但去到嗰陣時，佢就對於嗰啲咁樣嘅一簽多行咧，因為嗰時其實普遍香港人都係好反對嘅，咁佢會有啲反感，於是乎表達訴求，但竟然得到咁嘅遭遇，咁當然就會有人同情佢啦，係嘛？咁啊，稍後咧佢就去同佢太太，唔知太太係咪泰國人定點樣啦？就喺九龍城租咗間好細嘅鋪頭，咁都要營生啊，70呎嘅鋪頭。咁大家諗下，70呎係代表咩啊？樓梯底咯，即係之類嗰啲啦，或者一邊鋪啦，就經營咗亞布泰。喂，咁然後咧嗱，其實生意都唔係話特別好喎。咁啊，直到2019年啦，啊，即係啊呢個反送中運動啦，佢肯表態啦。2020年佢派口，即係唔係派啦，賣或者首先賣啲啊口罩，就俾啲醫護人員啦。咁於是乎咧啊～就得到好多我唔講藍黃絲嘅青睞啦，但起碼藍絲係屌鳩佢，咁但係藍絲屌鳩佢咧，其實亦都可能咧係造就咗佢另一個命運，因為藍絲屌嘅黃絲咪撐咯。啲藍絲都真係買佢啲口罩。有咁你幾多件事，仲屌鳩佢話點解佢賣唔撚到？我記得嘅。點解咁快賣曬？咁快賣曬，因為人哋話喂要排隊要優先，同埋俾醫護人員先噶嘛。OK， 好啦，咁但係咧。在黃藍絲屌鳩佢咧，就自然造就咗咧，佢會挨喺你黃絲嗰邊啊。於是乎，阿布泰咧喺一段時間發展得好好嘅，突然間 ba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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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聲啊！咁當然俾海關關搞啊，俾消防搞啊，係啦。咁你越搞咧，就越多人幫襯啊。所以有陣時咧，我都好矛盾啊。我都有陣時諗，不如有人搞下我，可能會好多人嚟幫襯。好啊，咁但係搞鳩我嘅時候，我而家環即係而家環境就係啲人夠唔夠膽嚟幫襯。但係依家搞完你，冇人幫襯。唔係依家搞完，更加唔夠膽嚟幫襯啦。係啊，係啊。係嘛？你好似你個 patron 咁樣，唔俾你話捐錢俾嗰啲人譬如羅冠聰嗰啲，都係喂會拉人嘅喎。咁點搞啊？拉一個夠㗎啦，係嘛？咁好啦，咁啊，然後咧我哋可以用四個字最簡單形容啦，就係去建立心起，因為見到嗰個區議會選舉咁虛撼啊。OK， 於是乎嗱，你話佢俾人盜又好，乜都好，我諗嗰陣時咧。我用呢四個字嚟形容佢咧，即係建立心起咧，就真係不為過。咁啊，於是乎就誤墮呢一個法網。OK， 好啦，咁啊，其實呢40幾個仁兄咧，認罪又好，唔認罪又好啦，有兩個真係冇罪啦，被判。咁我都覺得係誤墮，因為點會知係即係我哋而家過去咪知，過咗咪知咯。做嗰陣時，喂，我記得佢哋有人話啊，佢哋咁樣可能有啲左派人士啊。出嚟吹風話可能係犯國安法，有機會會犯參與初選嘅朋友，包括嗰、那個當其時嗰個內地及政制事務局嗰、那個好撚樣衰嘅老婆海關，佢叫咩名啊？
何佩珊？不是老婆海關的老公啊，曾偉雄。是啦，不是曾偉雄啊。啊，不是，不是曾咩啊？是姓曾的，曾偉雄就是另外一個嚟嘅。曾偉前。啊，因為以前曾偉雄。係啊，嗱，佢都啲記者都問佢博米嘅喎，政制及內地事務局局長啊嘛。喂，咁屌你咁參加初選咪犯？阿曾國偉係咪犯法啊？遲上嗰個。唔係，佢都答唔到啊。係啊。佢都答唔到啊！喺當其時，即係未屌你一錘定音嘅時候，佢都答唔到啊。嗯。啊，好啦，咁所以我就認為咧，都真係誤墮法網嘅。咁如果你話我哋中國人嗰啲言語有好多啊嘛，咩不知者不罪，咁應該又無罪，咁但係就有罪啦。OK， 好啦，咁然後咧，你話佢軟弱又好啦，點都好啦，本身個人閪啦。啊，你話佢受咗生意又好啦，乜都好啦。啊，咁。係呢、這個就冇辦法啦。正所謂你話閪嘅，其實就係、是、又係講又講嚟講去咯。時窮節乃現，如果係好嘅時勢咧，佢唔需要現呢個節出嚟嘅喎。嗯，即係我哋喺佢屌柒佢屌柒用乜嘢咧？以我啤你嚟講，屌你啲咁嘅契弟，真係好容易。咁但係我真係慨嘆命運嘅神奇。2015年咪行去嗰度咁撚巧嗱，2015年嗰下咧。我不知道我是否現場，因為我差不多個星期六日都會參與這些活動的，或者組織這些活動的，有份沙田小新城市後面那條天橋上面，我都不知道做多少了，是吧？那他就被人駁咪，他不行那次就不會有之後的事，他繼續去打份政府工作。我覺得有些都本身為什麼性格啦，他是隔離，因為他做阿布太時，是因為你說口罩的時候你又即是當是一些功德，甚至說半宣傳，是啊，是啊，很多人就是這樣買他的東西。但你發覺佢啲嘢跟其他細嘅泰國鋪一樣都入過啲，係啊，佢會俾人貴幾成。當然啦，係啊，係嘛？但係啲人都照踩，可能貴成倍，啊、但係啲人都因為係黃色經濟圈，啊、於是撐你。啊、但係佢唔會覺得喂，大家自己有，我唔好話即係賣平啲啦，唔、嗯、好賣咁貴啦，唔好要貴幾成咁多，佢唔會啊，係、嗯、每一款嘢都食到咁盡，咁仲要夾找數時候，我、哦、你啲黃店同合作啊，我特別遲找數俾你嘅，唔、嗯、找數都得添。唔係嗰啲嗱。你又咁講，佢嗰啲咁嘅閪格咧，我就唔會，真唔應該佢有咁樣俾人被捕呢啲遭遇噶嘛，嗯、即係我哋分開嚇、啊。但啲閪格睇得出，一佢被捕會做呢啲嘢。係啦，嗱，但係咧，你咪睇得出，其實你睇個相就知啦，睇下相。但我嗰啲唔使講噶啦，而係話個命運啊。嗯，呢個人嘅命運幾靈怪？佢老實講，由佢接受嗰個訪問。反對一簽多行，嗰陣時好多藍絲都反對一簽多行嘅喎，你要搞清楚喎。其實係彰顯唔到佢乜嘢嘅政治概信念嘅。但係去到而家咁樣，你最好笑就係你寫埋封咁嘅嘢，結果啲官係點講咧？嗱，我就會係咁簡讀咗封嘢嘅。啲官咧就話：喂，你又話你喂你嘅政工入邊提及出席沈旭輝主持嘅協調會議，嗱，其實某程度係想篤灰㗎，篤阿沈旭輝出嚟㗎。咁但係、那個官就話：喂，沈旭輝都唔係本案嘅共謀者，都冇被拉嚇、啊。你又話，而且我哋嘅裁決嘅時候，因為要求情啊嘛，都冇依賴你嘅政工，即係話你嗰啲政工冇撚用啊。嗯 ，OK， 好啦，主要話索取社會服務令，希望法官判啊，社會服務令，咪社服令嘅報告，睇下佢平時嗰、那個即係做社會服務啊嗰啲咁嘅嘢。法官話：喂，唔使啊，唔合理，唔現實，拒絕辯方要求。你做咁多嘢，結果你就用仲要俾埋被拒絕要求。但係我都係慨嘆嘅人，個格就係咁噶啦。老實講，你賣貴啲嘅，咁國人有國人啦、啊，即係各人有各人做生意嗰樣嘢啊，嗰、那個 mark up， 咁我呢樣嘢我冇乜反對嘅。咁但係你擺明咧，因為喂，既然你其實老實講，你話大家你脾氣大，但係因為你個 turnover 大，亦都你消貨量多，你個 cost 可能仲低。咁、其實咧，你話你脾氣大咧，因為你但只要你個 turnover 去到某一個點咧，嗰陣時好好生意有時佢一吹啊，其實你應該買到。我即係如果俾我覺得做得叻咧，但係作為生意人、古惑佬嚟講咧。應該係同小店相若，或者有啲嘢貴啲，咁多有啲嘢平啲，有啲又平啲，係啦，咁就冇咁外眼，就唔好明出人啦。即係佢，因為你明盲撐我，但係問題係咧，我其實一次都未入過去阿布提，亦都未買過佢啲嘢嘅，嚇、嗯。咁啊其實我羨慕佢㗎，我羨慕佢㗎，因為點解咧？你唔撚使理㗎嘛？喂，但係我哋又唔係喎，我哋真係有心做生意人。
真係諗撐死啊！你今日其實我每一日都收到啲老友記啊，即係俾啲產品我。咁我喂個個都話喂，你又話要好多球產品，咁我其實今日都覆咗十幾個，誒唔好意思唔啱。點解唔啱？我會解釋嘅逐樣啊。咁 anyway 啦，你做生意固然如此，去到最後呢一刻，你希望有五成嘅減刑，其實我喺度諗。大家都爭取做一啲其他參加者，因為其他參加者可能係三至五年啦半、嗯。我就算唔減假期嘅，泡都泡過三四年啦，佢哋。咁啊，分分鐘好快或者即時要可放監，所以大家要參與呢個其他參加者。我明嘅，而且阿林景南生咧有兩個女，我又明嘅。但係你話後來去發展到個咩 B Mart 啊，我啱叫做咩 B Mart 係我嘅喎 ，Big Mart 啊 ，Big Mart。Big Mart 咧買咗去，咁我諗嗰啲人係有人話會懷疑係有人安排逼私，逼私嘛，逼私係你，即係有人安排去咩，即係去買，咁嗰啲我哋冇證據啊，但係我真係覺得咯，個逼私好啦，戇鳩咯，點解買去啫？喂，同埋逼私買咗佢之後咧，嗰啲鋪入邊嗰啲擺設佢冇變過喎。係啊，點解又買去啫？佢本身亞布睇啲擺設其實係唔吸引人㗎，喂，會賴嘢㗎。唔好咁戇鳩，喂！你還掂買開佢，你不如買埋我啦，喂！上嚟傾下啦，等我屌你咁嗱嗱聲行人啦，係嘛？我淨係盤貨都屌你咁二三百萬喺度，唔好講話乜嘢。OK， 好啦，庭上咧就讀出林景南親讚嘅求情信嘅節錄。OK， 咁啊嗱，大家聽下佢講乜嘢啊？2021年1月，因本案被捕後，我一直未認清真相。冇意識到參加初選嘅嚴重性，被捕後你都未意識到你戇撚鳩啦，你咪被捕前就話啫，不明白初選舉行對社會帶嚟嚴重嘅負面影響。哦，即係而家你明白咗，咁你請同我講初選嘅舉行為社會帶嚟乜嘢嚴重嘅負面影響？就係如果有帶嚟嚴重負面影響咧，就係因為初選被捕呢一個就對社會帶嚟嚴重負面影響。如果唔係初選，何來帶來嚴重負面影響咧？我在等候審訊期間，通過接觸其他朋友不同觀點的資訊和評論，透過反覆的論證，明白到當日自己參加初選是非常幼稚和愚蠢的行為，效果不會令香港這個社會更加好，而是會令到社會更加撕裂和混亂，甚至乎會造成危害國家的後果。我不評了，我認識到我參與初選而最終可能會令到行政長官下台，其實正正是中了其他別有用心的國家、團體和人的計謀。我更加認識到作為一名商人，我應該努力透過國家的支持和經濟聯繫，令到香港的經濟更加繁榮，令到社會更加發展得好，而不是參與政治入面企圖令香港成為反中分子的基地。透過深切的自我反省，我意識到原來我自2019年開始社會上的撕裂，我確實要負上不少責任，因為我是黃色經濟圈的領頭者，我深深悔疚和反省。他又算不算是領頭者啊？含撚啊你！我在2020年7月1日，國家主席習近平七一講話中提到，香港不能亂，也亂不起，更加深感香港發展不能再耽誤了，要排除一切干擾，聚精會神發展，要排除一切干擾，聚精會神去謀發展。咁而家干擾哪裏來自？聚精何來有聚精會神發展？我真係想問啊！香港居民，唔論你係從事乜嘢職業，信奉乜嘢理念，只要真心擁護一國兩制嘅方針，冚家產就講五大訴求咯。邊一個訴求？屌你老母啦！係超越呢個一國五兩制嘅方針，就係因為深信一國兩制啊嘛，先會有而家啲咁嘅嘢出現啊嘛。如果我唔撚信一國兩制，屌你個好冧春咯，又撚屌你200萬人上街啊！真係啲咁嘅柒頭，真係。只要熱愛香港呢個家園，只要遵守基本法同埋特別行政區嘅法律，都係建設香港嘅積極力量。即係講就咁講啦，就係講就鄧小平語錄咁樣啊。只要你無論你嘅政治理念係乜嘢啊，只要屌你老母係熱愛香港啊，相信基本法就得㗎啦。即係講就咁講咯。咁結果係點咧 ？OK， 真係無恥到極啊！簡單嚟講，就係團結一切可以團結嘅人。我正如聽到呢個呼喚，深切反思過去所做的一切，發現有很多香港人，包括我自己，一直受到海外勢力和網絡媒體的圈染，間接成為反中亂的一份子。屌你老母，你有冇腦噶？你有腦啊嘛，係嘛？人家圈染下你，屌你海外勢力，屌你老母閪，講兩句你就信啊？
網絡媒體講兩句你就信啊，你柒㗎。OK， 好啦，因為以上嘅反省，所以我主動聯絡警方國安處，希望認罪，因為認罪才是最真誠的認錯，讓我可以繼續在日後貢獻社會、貢獻國家。我亦都感謝控方俾我成為證人，讓我可以將我嘅所知所聞一一供出。雖然我係比較後期先參加初選，參與程度較低，但我仍然選擇將我所知所聞一一講出嚟，希望展現我真誠嘅認罪。哇！你真係契弟佬，我知道顛覆國家政權係非常嚴重嘅罪行，我希望法庭能夠寬大考慮，讓我履行作為父親嘅責任，照顧三位小朋友同埋家人。我有三個小朋友咁好生啊！你陪伴佢哋成長。我希望法庭考慮我係初犯，我坦白承認罪行，及我在案中參與程度較低，俾機會我，讓我重新投入中港泰三地，用實際行動抓住香港由治及興、疫情與世界接軌嘅機會，講好香港故事，講好國家故事，繼續促進一帶一路，為香港同埋國家出力。最後，我希望喺呢個求情信嘅結尾，向中央政府、向特區政府，尤其係香港海關同埋香港警隊，以及所有被我影響到嘅市民朋友，真誠道歉。OK， 嗱，老實講，你哋都係幾撚柒嘅，我覺得講真啦嚇，即係我又未幫襯我一毫子啦啊！你哋知嘅，需唔需要道歉咧？咁啊，老實講啦，咁你唔知道咁契弟噶嘛？係嘛？而家咪知咯，知唔知啊？啊！即係佢講得出佢好嘢啊！外國勢力啊！嗱，呢句話繼續出到嚟咧，可以係繼續為中港泰啊，即係想繼續做生意、繼續營商。嗱，我相信咧，佢個人生可能會即係我哋從面上睇越行越歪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唔會做得到啦。如果呢門生意、零售生意，咁做得唔好，咁但係如果喺過去嘅時間，有人覺得啊，我哋都需要即係呢啲，譬如幫咩做嘢嘅人啊，俾翻啲啊扶持佢。咁你哋睇得太簡單啦，因為喺政權嘅眼中咧，呢啲係契弟，呢啲唔係佢哋需要扶持去粉飾嘅人啊。上次啊，李家超去幫襯阿布泰，跟住陳茂波同佢影相，結果阿布泰咪都嘢要買。咪係咯，唔係佢唔係去到嗰啲位嘅。再莫講佢都冇錢啦，而家係嘛？即係我講足，即係啲政權啦嚇。佢未係去到嗰啲位，喂屌點要扶住佢喎？佢咁樣投誠，佢唔係榮藝人啊，佢唔係嗰啲啦嘛。你唔係劉光華係嘛？即係兩件事，佢係會好撚悲哀嘅啊！好啦，另外呢一度講埋啦，我覺得就冇乜好講，大家聽清楚啦。有個幼稚園校長話：而家幼稚園咁樣執笠法，咁樣收工法，未到寒冬，三分一都未到，因為有數據嘅。香港出生率持續下降，根據統計處嘅數據咧。過去十年，本地出生嬰兒聽住啊，大幅減少46.7%，即係減一半啊。OK， 咁而家已經面對殺校啦、縮班嘅中小學同埋幼稚園咧，未來幾年咧將會受到更嚴重嘅衝擊。OK， 咁教育局嘅數字咧就話咧，而家全港咧有64間小學要縮班，淨縮班咧。26班，因為有啲縮咗，因為64間小學我哋都有啲開嘅，更加好多小學咧係得一班一年級嘅啫，即使有開嘅，咁你一班一年級咁，但係出年咪得一班二年級咯，係嘛？後年咪得三年級咯，咁你就可以睇到咧，其實咧咁啊好咯，趁機會搞小班教育啦。但係嗰、那個啊，如果政府嗰個營嗰、那個庫房仲係繼續咁話咧，咁啊開始繼續嚟㗎啦呢啲，好啦。嗱，睇翻統計處嘅數據，1997年之後，香港出生嬰兒數目每年大約59,000個，好穩定嘅。好啦，然後慢慢跌啦。1998年為57,000，嗰陣時係經濟嘅情況啊。去到2003年咧，就得翻47,000。但係跟住有雙飛，於是乎咧，2003至2011年咧，哇！喺高峰嘅一年，去到95,500喎。And that's why 嗰陣時我哋會有咁多人出聲啦。因為我哋好持續穩定嘅係59,000，我唔好講即係嗰幾年差啦。喂，你59,000即係撞60,000啦，你去到100,000，於是乎咪好多配套唔夠咯。記唔記得嗰陣時啊？嗰年嗰個階段啦，有啲人咧喂大肚要生啊，都冇床位啊。好啦，入到去醫院咧，發覺屌你乜隔離嗰個講普通賺普通話得，咁於是乎先有嗰啲民氣民怨出嚟啊。OK， 好啦。2012年咧，零雙非政策之後嗱，所以啊，梁振英點契弟都好咧，佢識轉彎嘅，
就唔似有啲撚樣話二百斤屌你諗乜唔撚轉博咁戇鳩喎。OK， 好啦，咁啊數嬰孩數目咧又跌翻落五六萬度。嗱，即係零雙非政策之後咧，跌翻落五六萬，即係咪維持翻大約係九七年五萬九啊？我諗都可以咁樣睇啦，但係香港人應該都係生少咗。咁因為你一樣有單飛噶嘛，係嘛？咁即九七前就會少啲嘅呢啲嚇。好啦，咁維持喺五萬至六萬 OK 啦。不過2019年受到社會運動同埋2020年疫情影響咧 ，BB 出嘅數目出現斷崖式下跌，由我哋長年維持五六萬啦，即係2012年之後咧，2020年咧得四萬三。OK， 跟住咧按年下跌到三萬七，第二年再第三年咧三萬二千五，舊年咧略為回升，係咪好撚多啊？三萬三千二，即係由三萬二千五去翻三萬三千二。OK， 同如果同三萬三千二十年前比較咧，就係、是、跌幅就係頭先我講過46.7%。咁啊，任何嗱呢一個咧，你唔見到話係啊，譬如疫情之後突然間彈翻五六萬喎。如果你用咁樣嘅數字嚟睇咧，係乜嘢行業啊？嗱，而家我哋先首先講幼稚園最直接影響嘅。咁啊，我唔講啦。幼稚園啊斷崖式啦。嗱，點解個幼稚園校長咧話而家先係行到三分一？因為咧，2020年到四萬三，2021年咧就三萬啊七千，2022年咧就三萬二千幾，2023年咧三萬三千幾。未來有幾年先大鑊咧，因為你要兩三歲先讀書噶嘛。咁佢而家先係承受緊2021年嗰啲，好啦，出年嗰啲咧就2022年入學三萬七千幾。而有香港嘅幼稚園一般喺正常情況咧，佢哋隨時 expect 緊係有五六萬個 baby 噶嘛。咁你話係咪要點解咁多？由九龍塘幼稚園都要執笠咯嚇？點解有好多咩 P 直資學校啊，或者嗰啲叫 Band One 嘅中學咧，都比較容易入咧。嗱，按此嘅推算咧，你唔好計而，我而家唔係計移咗民嗰啲喎。再過多兩三年後幼稚園嘅兩三年後咪小學咯，係嘛？幼稚園六年後咪中學咯，咁你點搞 ？OK， 嗱呢個係學校啫喎，同一樣嘢喺呢啲人口嘅少咗，咁我哋。個經濟發展前景又將會如何呢？係嘛？咁啊，所以大家咧坐穩穩，我都明白嘅。OK， 好，休息一陣。